谭凯琪想试下做港男评判。谭凯琪日前就出席万千星辉放暑假户外直播活动，他表示好想见下应届香港先生的参赛者，而当中最印象深刻的就是消防员阿 Flo 同埋黄浩信的胞弟黄伟彤。咁凯琪你又会唔会尝试自荐做香港先生评判呢？都可以試一下喎，因為真的未做過，平時都是隔住個電視睇咯。即係以前以往的港男我都有留意的，我都有睇嘅，都係非常之震撼嘅。佢哋啲體格係啊。咁開奇你係咪好中意爆肌男噶？其實又唔需要好爆出嚟嘅，我覺得健康咁適中咁 OK， 係啦。